啱啱收到最新消息啊！美國駐華使領館啱啱1分鐘發布出嚟嘅消息，美國國務院將暫停辦理來自75個國家的移民簽證，這些國家的移民以不可接受的比例領取美國民眾嘅福利。這一凍結措施將持續有效，直到美國能夠確保新移民不會從美國民眾中攝取財富。呢個係啱啱發布1分鐘。咁我咧就喺 X 嗰度咧就具體查一查咗佢內容嘅細節核心內容啊。咁佢呢度講咧就係主要咧就係停辦咧就係永久綠卡。永久嘅綠卡嘅簽證類別如家庭團聚、職業移民、難民、庇護調整等主要係呢一個。咁不受影響嘅咧就係嗰啲非移民嘅簽證啦，旅遊簽證啦 B1、B2 啦，商務簽證、學生簽證、工作簽證 H1B、臨時簽證，即係呢啲臨時簽證都唔受影響嘅。咁具體嘅75個國家咧，其實官方仲未公布嘅。咁多家媒體咧就即係話報道確認包括嘅，咁咧我而家就發埋出嚟，咁大家自己睇。咁主要嘅地區係包括喺非洲、中東、南亞啦、拉丁美洲、加勒比、東歐和巴爾幹部分國家。佢嘅生效日期咧係1月21日開始實施，持續時間係無限期。咁直到美國政府認為佢哋唔會再去攝取美國民眾嘅福利為止。咁呢個係最新消息，係咁。